就係有一個好不爭嘅現實就係、咁好老實講，咁如果我真係想一直去拍片嘅，有兩個方法，一係咧就揾第二個興趣，第二個方法咧就係令到呢一個興趣可以賺到錢咁樣。咁之後我哋都會去，我自己啊，至少我自己會諗住去 direct 一啲嘅導演一樣嘢，因為對我嚟講拍片唔係淨係我去拍呢一條片咁揸住機咁噶嘛，係咪先？咁當然可能會幫人拍，咁呢個當然啦，但係我認為拍片呢一個永遠都係一個好好嘅興趣，即係呢個好新嘅興趣入面嘅。But at the same time 拍片呢樣嘢可以記錄一啲可能隨時會冇嘅嘢，即係可能呢一分呢一秒呢啲隨時會流逝嘅嘢，反而用影像留低佢，咁可能會更加好，係啊。咁當然，如果你問我會唔會拍片拍10幾20年咁呢？我覺得我唔知，當然我覺得都有可能嘅。當然，我覺得如果我全職做 YouTuber 嘅之後呢，我就會變咗黐線嘅，我就拍唔翻呢一啲真係有血有肉嘅片，可能之後大個之後反而會翻嚟，想捉翻呢一個時候嘅我嗰種嘅肚餓，想去寫一個好好嘅故事嘅我。咁 I don't know. It will probably be good. Anyway. 咁呢條片都去呢度啦，咁衷心好多謝各位觀眾。其實我嘅生活都係咁，但係可能就係嗰一少少嘅平常，足以令到你之後幾年之後回想翻嚟去睇翻呢一個時候嘅你。所以其實平常唔係可怕。習慣一樣嘢唔係好可怕嘅，最緊要係你去珍惜呢一樣嘢。Alright，拜拜，係時候要上堂啦。即係可能會令到個身體冇咁咩？即因為假設如果佢係切咗你一部分嘅皮膚噶嘛，唔係 apply on everyone 咯。跟住爛嘅，因為始終你少個手術少啲風險。